大家好，飞布拉顿例半钟头时间，唉，终于完美嘅三只飞 D O I 星航嘅，终于玩翻个330嗰条对尾，终于嚟啦，重新拍过啦，我哋，咯咯，今日介绍冇得再买嘅星航嘅版本，攞翻呢三只出嚟啦，啊，依家。78710已经变咗78700价啦，唉，真系1000价喎，好似系啱啱税收报告，787已经有1000架飞机啦，佢又改俾佢787000只，系好无奈啊，跟住呢只350嘅空中巴10000架 logo， 系。100000架空巴喎，系啊，空中巴士啊嘛，系啊，个名真系咁嘅。A350-900 啊，听闻订咗350-1000喎，好似系啊，冇错，两三年后付款啦。听闻系咪要改版咧？我唔知啦，啊。今次我哋最后一款啱啱唔见咗对尾，终于成功挽回嘅，就系330-300啦。诶，我哋搵翻嗰条嗰只尾嘅，我哋要重新，我哋迟啲会拍翻一款机，系啊，公布咗，系啊。之前龙惊大出奇，等龙一龙佢先。呢只系300-300S 嘅新加坡航空啊，系啊，依架机好似未退啊，仲飞紧啊，飞多两年就唔玩啦，啊，听闻飞多两年，啊，好似系，听闻啊，据报咗嘅。佢用紧莱斯劳斯，系。佢同300人嘅330-300S， 佢飞东南亚澳纽澳洲、纽西兰啊、中东、非洲都用依一款机。听闻欧洲都部分用依一款机种嘅，全球瞩目。我哋英我嘅第一架机就系我嘅啊，787-1000。我哋第一个客户是香港第一个嘅买机嘅专家，系啦。然后依家咧就系用400多人嘅787-1000啦，佢本身谂住好似380人到嘅啫，佢可以坐多400-500人到嘅啫，系啦。如果787-900嘅话咧，好似300多人咧，如果787-800嘅话咧。好似弄200多，接近300嘅啫，顶笼嘅啫。如果789嘅话咧，顶笼系350-360啦。啊，如果787-1000嘅话咧，佢顶笼370多至400人到嘅，系啦。依家香港已经飞紧依一款机，系啦。嗱，据报咧。英航咧有機會訂787-1000嘅，世界各地就唔多，就係、星航飛緊啦，依一款機係啊，香港啊，嗱、啊、我哋聽聞有第二間航空公司飛香港，係咪787-1000咧嚇？好似聯合航空，聽聞啊，啊我哋要讀一研究一下嘅。依家已经早几年喺机场已经有一款机，系啊，787-1000啊嘛，唔系嗰只定350-900咧嗬，啊，跟住我睇埋一款飞咗落嚟嘅几个月嘅350-900，佢咪有10000架广告已经见过一只飞咗落嚟，
仲有個新加坡50見過嗰只，我冇買過佢個砌嗰只，係啊，有白色嗰只星空聯運啊，嗱呢只咧升好簡單嘅啫，飛100零200嘅啫，長途機，如果短途咧都飛300零嘅啫。如果新加坡飛嗰啲歐美、歐洲啊、美國、加拿大嗰啲，頂籠要100人咗緊。佢想賣豪華版，係啦，經濟客位啊，普通商位唔用嘅，弄啲最昂貴經濟位喎，機頭嗰部分，中間咧就係商務啊，後邊嗰咧就係普通嘢咧，普通嘢 cut 咗出嚟。如果唔係飛歐美版嘅話咧，佢乜嘢都開嘅。好，我哋睇埋头先嗰个咩啊？系啦，呢只佢同301一样嘅，系啦，佢飞欧美版咧好简单，佢有三个舱啊，佢嗰啲唔同嘅，有特别啲嘅空中巴，系啊，佢自己设计系咁嘅。好啦，星航嘅如果飞欧美版咧，就系用一橛，佢多数系86至220人嘅啫。如果唔飛歐美版嘅話咧，都頂嘅300幾400人嘅，係啦，二千估計啊，好多謝觀眾嘅飛杯拉車路啦！啊，我哋終於睇到呢三款特色嘅星航版啊，依家遲啲會拍翻。呢兩隻已經好早期拍咗噶啦，呢一隻350嘅11000版空巴，有落地嘅78710，佢已經啱啱改咗呢個1000架787，係啦，我哋會遲啲再講，拜拜。